Hello，今日同大家由北角行返去大坑。新光戲院閂咗門之後，暫時都未有變化，好似話係租咗俾個教會噶嘛，但係暫時唔知係未進場定係裝修緊呢。佢對面嘅新都城百貨同埋新都城百貨對面嘅華豐國貨，暫時就唔知係做緊裝修定係點呢。哇！到佢哋一齊開返就會好澎湃。哇！呢個 corner 好鬼 colourful，好少見。永記嗰陣時同阿奇哥有個 crossover 噶嘛，咁我覺得佢個鵝油撈粗都幾好食噶。不過後尾好似又冇咗，我唔知係淨係呢一區冇咗啊，定係呢個 crossover 冇晒呢？行下呢，就會見到舊嘅皇都戲院同埋佢個住宅啦。新年前我都有嚟過呢間天天鮮花，我覺得佢其實唔好講價唔價錢啦，佢嘅花即係 cut flowers 啦，講緊嘅種類呢，其實係多嘅。咁我唔理佢因為攞貨定係點啦，咁你起碼有多啲選擇咯。反而我覺得而家嘅花墟咧，好唔爭氣，佢哋全部一窩蜂淨係賣晒同一款嘅花，我覺得就冇得揀咯。出返嚟之後呢，我就會沿住呢個英皇道啦，即係電車路呢，咁樣一路向西邊行啦。行下呢，見到居然有條小嘅食街，咁啱啲細蚊仔放學嘅時間，都唔係細蚊，中學生啦。咁所以頭先後面嗰度都幾多人幫襯。呢間呢真係好識力場，好正我覺得。呢等大廈我估當年都威過下嘅喎，你見佢又奇形怪狀，又觀光 lift 又成嚇，跟住隔冇幾遠有打斜嘅行人天橋，又係好少見。咁行下就當然就係改變策略啦，諗住不如去食個下午茶先。咁就行返入一條唔係應該係出一條街，咁就去咗電氣道咧，呢個 AIA Tower 嗰度嗰間元氣嗰度，諗住食個下午茶先。其實我覺得元氣壽司都幾抵食㗎，佢冇千兩咁多選擇或者咁多花款啦，但係我覺得都新鮮啦，同埋其實個價錢都算係抵食，所以我都成日幫襯。食完之後出返嚟，咁都係沿住電氣道一路行啦。呢度嗰個立面設計覺唔覺得好熟面口呢？你睇下呢個順豐哥仔係咪當自己真係揸緊車？沿路咁樣行呢，會見到呢一個岳王古廟啊！我睇過文獻，好似係話好耐歷史㗎啦。咁一路行啦，慢慢呢就會去到一個街市嘅 area。我聽我老公講，呢個街市都算多嘢賣㗎啦。咁一路行，其實呢頭嘅地鋪呢，都相對嚟講比較做得旺嘅，比較少話有執笠嘅情況出現嘅。咁你要嘅民生小店，其實呢度都有晒咯，所以幾方便。不過呢間花店呢，我唔知佢係冇開定係執笠啦。但係 corner 位嗰個係賣水果呢，就明顯真係執咗啦。清風街天橋啦，哇！呢間奇哥嗰啲阿姐服務態度好差㗎。如果電氣道要食燒味呢，我覺得呢間3月呢係唔錯嘅選擇嘅。今日其實要嚟呢一個綠在天后係因為有嚿鋰電池要掉咁所以就第一次入嚟見識下啦。咁地方都好乾淨企理嘅，但係入到嚟呢個即係分唔同嘅回收桶嘅區嗰度呢，係真係有啲臭味。我唔知點解呢。大家有冇試過呢一間黑芝麻嘅網紅店而家好興排晒隊哇！咁快呢，就返嚟天后地鐵站呢一頭啦。
一路咁樣行。其實通常如果我唔係因為要去綠在區區或者去食下午茶咧，我就好少屈入去電氣道，我都係由跟住電車路英皇道咁樣，跟住轉翻入嚟銅鑼灣道咁樣翻屋企。哇！呢間曲奇餅店咧都比我想象中捱得耐。咁呢間 corner 位咧，近時係一間 cafe 嚟㗎，但係佢開咗冇幾耐咧，啜一聲又執咗，所以大坑真係唔知點算。咁啊，今日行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收睇，記住 subscribe 啦，拜拜。